明神苑喺高知縣係好出名食堅魚稻草燒嘅餐廳，一齊過嚟試下啦。GBA 今次嚟到高知縣明神苑本店，一嘗堅魚半烤燒。呢度堅持用濕護海域嘅野生堅魚，仲保留住昭和時代嘅土灶燒法。一場嚟到，梗係要試下自己燒啦。呢種用稻草大火炙燒嘅傳統食法，連日本天皇都大讚。今日帶你去百年老店體驗 DIY 堅魚半烤燒。哇！睇下個火勢，師傅會用800度高溫稻草火，1分鐘內將堅魚表面燒到金黃，入邊仲係刺身級嘅嫩滑。呢個就係半烤燒嘅精髓。每條魚只會用1.5公斤稻草，燒製時間要10分精準，保留魚皮嘅煙燻香。呢個就係啱啱我燒完嘅魚啦，我哋而家即刻試食啦。其實真係幾鮮甜，但係好似有啲過熟。點食最地道？一定要配高知縣獨有嘅土佐醋同蒜片，將魚片捲住洋葱，沾少少岩鹽，入口外芬香，內鮮甜。除咗堅魚半烤燒，仲有好多超好味嘅串燒，嚟到高知縣絕對值得一試。GBA 設有日本5大航點，快啲嚟預訂，開啟你嘅日本自駕之旅。